超市嚟啊嚟啊！你哋嚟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哇哇哇！救命啊！死晒！火雞麵喎，我嚟食。冇嘅，有咁少錢嘅，不過咁少錢嘅算啦。哇！我搵到寶箱，唔要啦，有寶箱啊，未得住。有乜怪物？你死咗，我會救你噶啦。我而家去緊開寶箱，去緊開寶箱的我，唔知喎。玩，呢下一局先係喎。你睇地圖你就知道喺邊嘅。咩事？我撿到了彩倉圓盤。咁正啊你！咩鳳？哦，寶寶鳳啊！你過嚟搵我啊！因為你未教落去啊！你大炫耀卡，你唔識操控啊！你走去邊啊？咁屎嗰隻嘢又嚟啊！嚟啦！你喺邊啊？你喺門口啊？冇賴咯！我哋上交一波先啦。咁啊，帶多啲嘢過嚟啦！我帶啲廢嘅嘢嚟啦，順便。我真係死咗嗰陣時你先搞咯，之後出去嗰陣時再搞。我有隻屎啊後邊。蜘蛛俠喺我呢度。唔係啊，我死咗嗰陣時先得啊。我而家100血。哇！偷個寶馬，偷偷貓，救命啊！偷偷貓。